嚟啊，寶哥，今日又做啲咩啊？好多材料啊！今日好似我哋好耐都冇做過咖喱啊嘛，我又覺得呢個咖喱都 OK 嘅。當然啦，你同我而家鋪頭咧自己即係幾廿種材料秘製出嚟啲咖喱咧，就有少少距離咧。咁係啦，有冇啲老友記喺我哋鋪頭食過咖喱嘅？你哋可唔可以幫手留言俾各位呢個我哋啲頻道咧或者直播空間啲朋友聽下唔該晒。我哋繼搞掂啲續啦。貴手先。好，我哋今日咧做啲咖喱牛腩咧，牛肋條嘅。係，即係美國隻牛肋條，呢度咧2磅多啲嘅，嗯好似2磅6到，嗯，咁啊就係呢隻油咖喱嘅，我喺出邊買嗰啲嘅，即係一樽樽嘅，一支即係玻璃樽嗰啲咧，一支支嗰啲咧，嗯哼，你買邊隻咖喱都得噶，冇所謂嘅，最緊要自己就方便，味道啱就 OK 得噶啦，即係咖喱蛋嗰啲係嘛？係啦，咖喱蛋嗰啲一支支油咖喱啦，有時咧我就驚佢咧，即係點講咧，唔夠香啊。嗯哼，咁咪就加啲花生醬啦，花生醬呢度1兩。咁啊一陣咧呢度咧香葉八角咧，我就煲呢個牛肋條嘅，係，咁啊香葉八角，即係等佢有少少底味啦。呢個就係小茴粉，嗯，咁啊芫茜粉，係，同埋個蘿蔔粉，蘿蔔粉，蘿蔔粉，蘿蔔粉即係平時紅蘿蔔嗰啲蘿蔔，係啦，我未聽過，未聽過蘿蔔粉係啦，蘿蔔粉就溝啲落去啫。呢個咧反而咧，Judy 我可能你驚你唔知嘅啫。我真係唔知呢個。呢個咧就係我頭先看過嚟嘅，叫石栗，嗯哼，栗子嘅栗，石頭嘅石。嗯哼，呢個咧就係咧咖喱之中咧呢一種咧，真係一種都算一種比較重要嘅。你聞下好香㗎。少少都係啲 nuts 嗰啲味咯。不過你依家擺就凍咗啦嘛，頭先我看出嚟好香。 OK，冇講啲廢話住嗱。係，如果你譬如咁講嗱呢隻就個紅椒粉，呢隻就辣椒粉。嗯，咁我一陣咧試過，如果佢呢隻咧，譬如咁講鹽嘅唔夠，即係唔夠紅嘅，係唔夠紅嘅，同埋個唔夠辣嘅就會加嘅。好嘅，咁你就椰汁咧，冇所謂嘅椰汁，你睇下你買咩牌子都得嘅椰汁。嗯哼，咁啊咧，我煮咖喱咧比較中意咧落少少菠蘿嘅最尾。嗯哼，你中意落新鮮菠蘿又好，咩菠蘿都得，冇所謂係嘛？薯仔啦，係薯仔2個，咁啊呢啲彩椒啲配搭嘅啫，同埋香茅咯， ，OK，香茅OK，好咧，好我哋切咗呢啲先好。但我哋首先咧切咗啲牛肋條先。係，如果真係有大細嘅，你咪自己分開咯。你可以咁樣分開晒先，即係佢有長短啊嘛，一開二你 lunch 都有做咖喱噶嘛？好似有都係咖喱牛。咖喱牛，唔係一樣，因為呢啲牛肋條咯。 OK，佢呢啲牛肋條咧，佢唔會起渣啊嘛，嗯哼，食落去唔會黐牙啊。係啊，呢啲長嘅，有時咧佢呢啲瘦嘅，比如講呢啲薄位嘅，你咪一開二都得噶。佢一陣會收縮噶，呢個薄位啊嘛。嗯哼，如果你肥身嗰啲，咪一開三咯。不如我一開三，咁啊搞掂。搞掂啦。咁你呢啲咧，佢比較，我覺得我個人覺得比較污糟啲嘅。你攞少少鹽生粉散佢先。嗯，好嘛？好，鹽生粉好啦，跟住洗佢。係，好。切埋呢個薯仔佢。咖喱你有冇咩推薦啊，寶哥？有咩推薦啊？冇所謂。冇所謂，真係冇所謂喎。咦，即係呢個薯仔可能會多咗啲喎。唔使太多咯，係。一個都夠啦。係咯，一個夠啦，咁多。唔係一間結嗰度。咁咪切埋啲咩啫？菠蘿嘅。好，菠蘿咧，你呢啲咁啊，求其買罐菠蘿好咩都好啦。你嗱呢啲有要求嘅，有要求啊，咪切個三角形咯。咁樣。我哋切啲生黃椒，呢啲生黃椒裝飾啫，少少嘅青椒，又可以咁樣簡簡單單，好冇？好，唔使太過複雜，或者你唔中意落油亦都可以喎，
嗱，搞掂啦。洋葱可以俾多少少嘅都得，想個香啲嘅，係落翻少少洋葱，切少啲洋葱蓉落去，爆一爆佢料，一陣咖喱都得，一陣爆一爆佢，咁啊佢更加香啲，因為洋葱咧一爆香咗之後咧，佢有種咧味道咧好吸引嘅。咁你香茅咧，你亦都可以咁樣嘅。啊呢個咧可以咧。本來呢個都有用啊，不過驚啲人話核突，算啦，唔要啦。呢個冇抌喎，喂，有機會你攞嚟醃下啲雞翼啊、豬扒都好，係啊，或者有啲鹵水咧都可以落嘅，或者有心機咧一陣間咧攞嚟咧練一練啲油啊，都好香，好香嘅喎。好，少少得啦，攞個香茅個心，嚇。跟住咧剁碎啲。如果你嫌麻煩咧，可以唔落都得嘅喎嚇。即係呢個香茅啊。不過你落咗之後咧，真係香好多。嗱，呢就得啦。OK。OK。你呢個咖喱要唔要煉啲油啊？煉咩油？要唔要煉油啊？煉油。唔使啦，你有一陣又話複雜化嗰頭。喂，你望過嚟先得㗎。係。人言齊話齋，對面嘅女孩近過嚟。繼續啊！一陣俾人言齊鬧我啊，翻唱我啲歌。係啊，俾你一陣俾你試下，睇下你個咩點為之咖喱。好。不過冇得講嘅喎，出嚟，因為佢啲油咖喱咧，即係咁樣講啊，佢即係每一種油咖喱都唔同嘅味道啊嘛，間都唔同。係啦，所以我都唔夠膽講呢隻咖喱得唔得？我自己煮開之前就係廣發號多咯。廣發號？通常超市見到就冠益嗰隻咯。哦。如果人哋話魚蛋就係嗰隻，我成日唔知紅乜嘢嚟叫乜咯。學你？唔係有一個大罐都有嘅，我成日唔記得咗隻叫咩。哦，好，你個薯仔咧，你驚佢黑咧，可以落少少鹽落去都得嘅喎。嚇，落少少鹽落去。屋企人嫌麻煩嘅，就咁用油咖喱都得㗎啦。係啊。嚇，唔使話一定加啲乜香料啫。即係我覺得咧，加少少落去嗰啲香料啲落去咧，真係咧，你即係做出嚟啲效果咧，真係意想不到啲靚。啊，有觀眾知道啊，係紅聯啊，係啊。嗰隻即係仲有隻咖喱蛋叫紅聯嘅。哦，紅聯係啦，我就係突然間醒唔起叫咩？紅聯好耐啦，紅聯油麻地都有間㗎，都嗰間嘢都 OK 㗎。油麻地咪廣發號咯，係啊，廣發號咯。係啦，我用開嗰隻咯。街市嗰度。係。哦。嗱，我哋炒佢先嚇。炒啲牛腩先。炒啲牛腩先，等佢啲整個咧。嗰啲牛腩會香啲，同埋佢啲入邊咧本身啲入邊啲即係啲油嘅出水嘅。啲油，好擺埋落去啊！冇喐佢，冇喐佢，辣香佢，唔係煎香佢。你一喐佢咧，會黐底啊嘛。咁啊，係咪？而家差唔多啦。係，你可以喐下佢啦。啊，好唔好嘅？嗯。嗱，有冇黐底啊？冇黐底啊嘛！嗱，各位老友記睇唔睇到啊？喂，即係我望到，睇下佢。喂，睇到。唔係佢睇到。睇到咩？睇到。嗱，冇黐底啊嘛！嗱，係嘛？你唔使喐佢啊！嗱，炒佢先。咖喱要煮幾耐啊？頭先有人問。咖喱要煮幾耐？要燜幾耐啊？你一間。嗱，即係要。如果不如例如咁講嚇，依家咪有啲趕時間嘅，好興嗰啲高壓煲嘅，你可以用高壓煲啊。高壓煲咧，只不過咧冇慢火煮嗰啲咧咁好食嘅，因為高壓煲始終都係一種咧將嗰啲食物嗰啲嘢咧，佢所謂叫組織㗎，叫佢打爛佢咁樣講㗎嚇，即係佢將佢啲入邊嗰啲啊。嗯哼。不過我都係覺得咖喱嗰啲煮完隔一晚就好食啲咯，入味啲咯。咁永遠都係。牛腩都係。永遠都係啦，永遠都係。喂，好啦。咁你，喂，出嚟，跟住我啲落啲紹酒落去啫。好。
咩味都出晒嚟啦，係咪好香啊？係。好啦，落埋啲薑葱，嗱，有冇香嘢八哥？攞埋。有冇冰糖？攞1匙羹冰糖落去。呢度有冇5錢到啦？一錢係3.78克。唔係300咩？3.78咯。3.78嘛。咪當佢4克咯。哦，當佢4克。係咯。係咯。即係咁啊！呢度咧冰糖咧20克咯。係啦。係啦。喂，Sherry，你落少少底味，攞少鹽落去。因為成日都有時有啲觀眾問。係啦。因為同內地嗰個計法唔一樣。好啦，可以落少少胡椒粉。係。咁啊已經 perfect 㗎啦。OK 咯喎，可以咧，你不如咁講嚇。係。你中意濃味啲嘅，可以加啲生抽。係。呢度1湯羹到啦。咁啊，我哋預先咧燒咗啲滾水撞落去。係咪用高壓煲啊？我哋用高壓煲啊！好，唔係你都唔夠時間咯。冇錯啦。即係而家未落過咖喱㗎。未，依家煲腍咗先。好，係咪先？如果你落咖喱咧，你可以嘅，一次過煲咖喱。不過啲咖喱好濁，黑掹掹，你控制得唔好咧，佢有一種咧苦澀味嘅。咁樣嘅。係啦係啦，如果唔係咧，你就慢慢煲。有時趕時間冇辦法啦，就用。係啊，我哋趕時間。薯仔我哋唔炸，跟住做翻啲比較令到煎翻佢，唔係做翻啲比較咧，令到咧喺屋企啲人咧，喺屋企啲嗰啲人咧容易做到嘅，就咁蒸，好唔好？好，蒸一蒸佢，蒸一蒸嗰啲薯仔。好。如果唔係你烚都得，其實烚都得嘅，唔蒸啊烚都得啊。烚咯，烚快啲。水滾就落薯仔。落薯仔嗰時咧，你可以輕輕地落少少鹽落去。茶記係咪都係咁做嘅？分開牛腩同埋咖喱。茶記通常都係。通常都係。咁啊，當然啦，如果你喺屋企做咧，就咁懟落去咧，你控制得好都得嘅。控制得唔好咧，驚我啲咖喱一陣咧，即係煲啊，你煲時有啲苦澀味咯。係啊。咁樣咯。好嚟啦，炒醬。5分鐘。鴨腿湯飯得嘛？下次做鴨腿湯飯。不過鴨腿湯飯好似好簡單嘅係咪？唔係，鴨腿湯飯唔係好簡單啊！鴨腿湯飯你要一係煎一係炸，餐廳通常炸咯。係。咁你話時真你唔炸又冇香唔香嘅喎，即係好容易腍癟癟嘅喎。嗱，我首先嚟講，我首先嚟講就拉咗呢啲洋葱嗰啲先，好嘛？係。咁樣啦，咁咪一陣先爆。油溫等佢油溫升高咗先，拉咗油先。你哋唔中意拉油咧，可以爆香佢都得，即係揾一陣啊爆佢都得，或者最尾落都得，即係最尾嗰時煮咖喱嗰時咧落埋落去都得，冇所謂嘅真係啊。仲要就自己你即係意思即係話咧，你未必嘅一定我照晒我嘅方法，可以咧有時咧你偷下步啊，喺屋企冇所謂啊，偷下步啊嗰啲嘢都得嘅，啊。好，或者落少少靚嘅花生油啊、雞油啊都冇所謂啊。係。洋葱、香茅肉、新鮮嘅香茅肉爆香佢。好啦，差唔多咯喎。嗱，你依家差唔多嗰時咧，你可以咁樣啦，老友記。嗱，可以熄咗火佢，熄咗火先。由得佢入邊咧仲有餘溫啊嘛，同佢爆。咁你咧，你依家咧，你落埋啲咖喱。你落埋啲油咖喱，你中意香咖喱味濃啲啊？點啊，出嚟？你揸住意，我認佢。你中意濃啲啊？我呢度咧4兩啊，我俾晒佢。落住3兩先啦，啊！嗱，你落埋啲花生醬，好，跟住橙香佢先，跟住落埋呢啲，落埋啲石律，嗱，係。咩芫茜、小薈、蘿蔔粉落晒佢，
如果冇啲粉你唔緊要啊，係落咗都得嘅，冇所謂嘅，真係嚇。跟住咧開少少火，爆一爆佢，爆開佢先。跟你炒燶。唔好唔好，放心放心，你爆開佢嚇，咁樣嚇。啊好，咁啊咧我哋啲牛腩得㗎啦，依家嚟啦，可以試下啲底味先。啊，你自己可以試下佢。啊。咁啊我哋 Johnny，我哋可以落翻啲嗰啲牛肉汁先，唔好落多，落住幾兩先。啊唔係喎，咖喱多啲汁好食啲喎，我撈飯喎。咁啊，我哋落生殼啦，生殼用咗差唔多20兩度啦。嗱，跟住落埋啲薯仔落去，係啦，對，係跟住咧我哋揀晒啲牛腩料落去，夠汁啦，嚇還好，係啦，夠啦。啲。不過我頭先試過咧，Johnny，我認為佢呢隻油咖喱咧唔夠辣。而家你可以攞埋啲指天椒都得，指天椒啊，一匙羹仔啊，好咁樣，好嘛？攞埋呢啲紅椒啦，橫掂都係。哇！攞去之後靚好多喎，個色變咗。嚇，色又靚咗，俾啲老友記睇你多，唔係嗰個睇你多佢哋喺度。喺度係嘛？啊！試下味佢。掂，我覺得嚇可以落少少魚露，少少冇多，差唔多落埋啲菠蘿，好，落埋啲椰漿落。如果呢度咧你中意咧中意香啲滑啲嘅，可以落半罐都得。生細少少先。嗱，唔同咗啦，嗱，係嘛？喺呢度啊，係嘛？攞落埋，嗱，我哋落埋呢個頭，OK 啦。搞掂啦。哇，好香咯！呢個就係寶哥嘅咖喱牛腩啦。OK，睇唔睇到？喺度。我哋今日介紹就係香港人個個都中意食嘅咖喱牛腩。